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，我又嚟到長毛分享時間啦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兩塊扒喎，咁後面今次我哋都係講解牛扒嘅。今次就會同大家講解一下煎牛扒嘅迷思，因為有個話題，啲人就成日爭拗嘅，到底煎牛扒之前係唔係應該將塊牛扒擺到去室溫先煎呢？呢個其實係變咗兩派學說，有一派人就會支持擺到去室溫先，有一派人就會支持其實唔需要嘅，就咁直接雪櫃攞出嚟直接煎都得㗎。今次我哋就同大家嚟做一個實驗，就係一塊擺到去室溫，一塊雪櫃攞出嚟就煎，然後切開中間俾大家睇當中有乜嘢分別。今集牛扒大對決。煎牛扒之前，先同大家講解咗先。今次我哋就會用澳洲和牛嘅，咁呢一塊就會係 M6 至7 grade 嘅。咁其實牛扒嘅級數有點樣分法呢？嗱，如果牛扒咧就主要係3個國家嘅，第一個就係日本，第二個係美國或者加拿大，第三個就會係澳洲。就好似我哋呢隻咁啦。喺和牛方面有兩隻嘅，因為其實和牛咧佢係叫做蛙餃嘅，咁呢一款咧就係嚟自澳洲嘅。咁另外一隻咧就會係嚟自日本。咁如果以澳洲嚟講，佢嘅 grade 數就會係用 M 嚟分嘅，佢係 M1 去到 M12嘅。佢每個級數唔同之處係咩呢？主要係睇牛肉當中嘅雪花分佈。你會見到呢塊牛肉嘅雪花即係脂肪分佈啦，叫做你會見到其實比較偏多嘅，食落去你就會有好豐富嘅油香味，同埋唔會太韌啊。有啲人會覺得哇，啖肉好開心啊，但係其實啖肉有個問題就係有機會會好韌啊。但係如果你油花分佈得好嘅時候呢，煎嘅時候嗰嚿肉亦都會吸翻收啲油分，令到佢唔會太過乾，唔會太過柴，食落去就會比較軟熟。如果以日本咧就會以 A 嚟分噶啦。咁喺美國就會係用 Select、Choice、Premium 呢3個 grade 嘅，而我哋成日所講嘅 Angus 就係喺 Premium 嗰度再分出嚟嘅。咁 Angus 裏邊就會再分為 Angus、Angus Premium， 仲有一個比較最 top 嘅就會係1855 Black Angus。跟住我哋就嚟講翻我哋今次用嘅牛扒啦。呢兩塊咧其實一樣都係 M67， 但係會見到當中可能啲油花嘅分佈咧可能爭少少，唔係話兩塊一樣咁，但係其實都唔會太影響㗎啦。今次做法就係一塊我哋就會擺到去變室溫，就攞嚟煎；呢一塊我哋就會一陣間喺雪櫃直接攞出嚟煎㗎啦。到時我哋就再切翻開中間俾大家睇入邊有咩唔同。而家我哋先將塊牛扒擺喺室溫1個鐘頭，等佢慢慢升翻溫先。而家你就嚟開始煎扒啦。我哋先除咗包裝袋先，呢塊就室溫已經軟晒噶啦。而一塊就係啱啱喺雪櫃攞出嚟嘅，仲會見到係比較實淨嘅，睇顏色都大概分辨到嘅，同埋你摸落去咧係會比較硬嘅。呢塊就腍晒噶啦，呢仲有啲位係硬嘅。今次塊扒就唔係話太厚嘅。今次塊扒就大約係 1.5 cm 厚，即係如果以寸數嚟計咧，就係約摸半寸左右。煎扒之前我哋先俾少少味，先落啲鹽啦，捽一捽勻佢，跟住另一邊都係。然後磨少少黑椒粒上去，快速辣兩辣嘅，唔緊要噶，因為你唔會話煎得好薑嘅，因為咁薄嘅牛扒大概1分鐘內已經完成噶啦。你太熟唔好食嘅牛扒，就咁磨少少落去好啦。同樣底面兩邊，我哋會用同樣嘅手法嚟處理呢兩塊扒，我哋會同一時間煎嘅，咁大概每一邊煎佢15秒，同樣都係揦翻個格仔紋落去嘅，大概前後夾埋1分鐘嘅啫。先燒熱咗個烤麻鑊先。煎扒一定要用猛火，同埋用一個好熱嘅鑊去煎嘅，咁先好食嘅煎出嚟嘅扒。記住，如果用烤文鑊嘅話，唔係倒油落去啊嚇，係掃油上去啫。所以準備一張廁紙，少少油，沾一沾佢，再一捽好啦。出緊煙啦隻鑊，我哋就可以放扒落去。每邊15秒，15秒之後再反轉，同樣15秒，跟住再反轉。今次記得擰去另外一邊個位置。
助產個鐘就可以攞翻出嚟啦。呢個時候就先等佢 rest 大概2-3分鐘就可以㗎啦，因為煎時間太快啊嘛，唔需要等佢 rest 太耐㗎。我哋先大概2分鐘啦，2分鐘啦。而家我哋切開俾大家睇，呢一塊就係室溫扒嚟嘅，呢一塊就雪櫃攞出嚟嘅扒。而家就切俾大家睇，有咩分別？我哋先切室溫扒，雪櫃攞出嚟嗰塊。大家都好清楚睇到之間嘅分別啦。雖然個熟度係一樣，因為薄啊嘛，咁好快就會煎得到落去個中心點嘅。但係可以睇得到呢一度室溫扒嘅灰帶咧，其實係比較厚啲㗎。你見到呢度偏灰色，中間又先有少少紅紅地嘅。但係睇翻雪櫃攞出嚟嗰塊，你基本上見唔到個灰帶㗎，係得好薄一浸呢個位嘅啫。然後你見到塊牌係呈現粉紅色嘅狀態㗎，仲係。所以其實室溫扒同埋雪櫃攞出嚟嘅扒，佢煎出嚟其實如果你以同樣厚度、同樣時間、同樣嘅方法去做嘅時候，佢嘅分別係在於咩呢？佢嘅灰帶係有幾厚？呢個灰帶其實係當你煎嘅時候，嗰個熱力逼入去中間位嘅時候，佢呢度係慢慢咁熟落去㗎嘛。所以你會見到佢呢度係慢慢咁變落去嘅啲色，呢個係比較深，跟住淺，跟住然後有啡色嘅。呢一邊因為攞出嚟嘅時候，佢中間仲係凍嘅，即係佢塊扒仲係凍嘅。我哋煎嘅時候辣係辣得個表面嘅啫，成塊扒係呈現粉紅色嘅。你見唔到其他顏色㗎，係得一隻色嘅啫。所以呢個就係當中之間嘅分別啦。煎室溫扒或者煎凍嘅牛扒，邊一個會好啲？其實係冇分別嘅，出到嚟都係。因為外國有人做過實驗，煎出嚟個口感啊，各樣那樣，其實係一樣。最主要真係講緊個灰帶嘅啫，我哋。所以煎牛扒最取決於係你個時間。如果你係煎室溫扒嘅時候，因為佢熱力傳得快嘛，你塊扒係已經達至室溫嘅狀態，你煎嘅時候佢係傳熱傳得好快嘅時候，你可能煎嘅時間唔需要煎太耐嘅。好似我咁輕輕每邊辣佢30秒，佢都已經去到 medium 啦，已經見到呢一塊大家都係30秒，但係佢可能仲係呈現佢好粉紅嘅，可能仲係 medium rare 或者至 medium 呢個狀態啦。所以到最後個結論只不過係煎牛扒你要視乎翻第一你嘅扒嘅厚度啦。第二，你塊扒到底係室溫啦，定係雪櫃攞出嚟㗎啦？第三，你煎嘅時間。所以煎牛扒其實你話係咪好難呢？唔係嘅，純粹係講經驗嘅啫。當你煎得耐嘅時候，同埋你攞得到適合你自己嗰套方法嘅時候，就基本上冇乜牛扒難得到你嘅啫。因為啲牛扒大部分都係咁樣煎嘅，唔會話有啲好特別嘅方法去煎嘅。今集牛扒迷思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